嘿，大家好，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一個超酷嘅恐龍模型 Bandai Spirit 嘅恐龍組裝模型鐮刀龍。如果你係恐龍迷或者對古生物學感興趣，呢款模型絕對唔能夠錯過。佢唔淨係一個好玩嘅組裝玩具，仲能夠俾你了解鐮刀龍嘅真實面貌，順便糾正一下電影《侏羅紀世界》裏邊嘅錯誤描繪。你可能喺《侏羅紀世界》裏面睇過鐮刀龍，電影裏面將佢塑造成一個兇猛嘅殺手，用巨大嘅爪殺死入侵者。但事實上，科學家認為鐮刀龍係一種長有羽毛嘅草食性恐龍。冇錯，佢唔係肉食恐龍，而係食植物㗎。佢嘅巨大指爪長達70公分以上，其實係用嚟捉取樹上嘅食物，類似樹懶嘅爪，而唔係用嚟戰鬥嘅武器。佢仲有喙狀嘅嘴同埋臼齒，專門用嚟切割同埋咀嚼植物。羽毛嘅部分，科學家認為可能係用嚟求偶或者威嚇嘅，而唔係電影裏邊嗰種光禿禿嘅兇猛形象。呢款恐龍組裝模型鐮刀龍超棒嘅地方在於，你唔需要任何工具，徒手就能夠組裝，連模型剪同膠水都唔使，真係超方便。而且佢有2種造型，化石骨骼模式可以先組裝骨架，了解鐮刀龍嘅內部結構；完整恐龍模式加上外皮之後，變成一隻栩栩如生嘅鐮刀龍。呢種設計真係好適合各年齡層嘅恐龍迷，不僅好玩，仲能夠學到嘢。組裝過程就好似喺玩拼圖咁，簡單又有趣。呢款模型嘅設計係基於最新嘅科學研究，準確還原咗鐮刀龍嘅特徵，比如佢嘅羽毛、喙狀嘴、臼齒，仲有嗰對巨大嘅指爪，連腳掌嘅細節都做得好到位，拇指係接地嘅。呢個同其他嘅腳類恐龍唔一樣哦。所以組裝呢款模型唔係淨係娛樂，仲能夠你更了解古生物學，認識真實嘅鐮刀龍。總之，如果你想親手組裝一隻真實嘅鐮刀龍，了解佢嘅真實面貌，呢款恐龍組裝模型鐮刀龍絕對係你嘅不二之選。快嚟試下啦，保證等你愛不釋手。不管係自己玩定係送俾朋友，都係一個超棒嘅選擇。喐手組裝嘅樂趣，加上滿滿嘅知識，咁樣嘅開箱體驗真係太值得啦。